今日我哋嘅主題演講呢，其實叫世界真細小。點解我會咁講呢？咁首先呢，就由我哋嘅物業按揭 Alan 講起啦。Alan 你好。係。首先請你介紹下自己先。係啦，咁我咧就本身從事咧就物業按揭業務嘅。咁呢個大家都可能會有都揾過我幫手啦。咁除此之外咧，就有一個就好機緣巧合嘅。咁就係一個就係關於日本房地產開發嘅老闆，係啦。咁喺我嘅 partner 中咧，就得知佢原來有一啲物業咧係需要係做按揭嘅。係喺香港做按揭嘅。香港嘅係啦，佢自身嘅係啦。咁呢個即係唔為奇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就好適逢咧，就係個世界好細啦，係咪？咁就第二日嘅早會咧，就碰到阿 King 啦。咁阿 King 就同我講就話：喂，有單嘢要你幫手喎。係啊。咁阿 King 你可唔可以透露下？其實係嘅，因為咧就係喺呢一個房地產裏邊咧，其實一定都會涉及到按揭呢一 part 嘅，因為你知㗎啦，即係喺香港唔係咁多人有能力可以 full pay 一層樓或者千零萬或者600零萬、700零萬咁樣，咁變咗喺呢個日本嘅項目裏邊咧，我就機緣巧合認識到呢個老闆，咁啊所以就即刻揾阿 Alan 幫手啦。本身其實阿 King 係幫佢做啲法律文件嘅，咁但係當佢有知道佢有按揭需要嘅時候，佢就即刻揾咗佢會友 Alan 去做啦。我記得你好似話咧 ，Alan 你好似仲話本身呢個香港嘅按揭咧，其實佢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嚟，咁所以你當時咧聽到阿 King 再同你講呢個時候，就覺得係啦，我可以咁樣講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一個地方叫做屯門區嘅叫沙江圍啊？係啦，我諗唔識啦，係啦。天水圍，天水圍。係啦，其實就我聽到就其實不以為意嘅，因為都係一個名字啫。咁但係第二日碰見阿 King，佢話有個 case 都係個 location 都係沙江圍喎，咁我就覺得好偶然、好巧合啦，咁樣而即係去認識呢位即係日本房地產嘅老闆啦。咁當中咧就係幫佢做一啲係好特殊嘅按揭業務啦。咁佢自己本身嗰個咧就係一個整棟嘅村屋嚟嘅。咁當然啦，佢係修飾得好美麗嘅，係啦，亦都係有啲即係如果喺按揭上高嘅叫做僭建物。咁其實係大家都知啦，即係如果村屋有僭建物嘅，我諗有少少常識都知道做唔到㗎。咁係依家係我哋係幫佢搞到批核㗎啦，已經係啦。所以本身阿 King 咧就係知道其實你可以幫佢做到啲奇難雜症咁樣，咁所以佢就揾咗你啦。所以其實本身咧喺呢一個 project 同埋識呢個老闆啦，你係本身淨係可能幫佢負責村屋嘅按揭嘅啫。咁但係就係因為有阿 King 呢個介紹咧，佢就將日本大阪灣呢一個項目嘅按揭咧都交埋俾你嘅。咁喺我哋問阿 King 之前啦，咁我知道咧世界真細小嘅故事咧，其實唔止發生喺 Alan 身上個，亦都發生咗喺 City 身上嘅。好 ，City 而家又請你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環球匯款 City， 咁我做匯款啦。咁1個月前，阿 King 就打俾我，佢問我你會唔會到日本㗎？我話可以啊。跟住佢就話，咁啱佢識到個老闆，就係日本呢個開發商。咁話想匯錢過日本啦，咁我話 OK 啊。咁之後原來佢之前原來佢秘書係揾咗另一間找換店嘅，咁匯款結果就唔係咁理想啦。咁就揾我試啦。咁一年就試咗3次啦，呢1個月。咁啱啱琴日都完成咗筆200萬嘅匯款，匯款去日本啦，3000幾萬英啦。咁原來傾下，原來個老闆娘又係同我識於微時喎，就係咁巧。咁但係如果冇阿 King 呢個引節，我諗呢個識於微時嘅朋友都未必記得起我。所以我都好多謝阿 King。係啊，所以其實本身係你認識嘅人嚟嘅，不過又好耐冇聯絡啦。咁所以佢一開始其實都可能揾咗其他找換店先，可能涉及一啲大額金錢嘅時候去
因為太耐冇見啦，可能未必咁有信心揾你。咁但係正正咧，就係因為佢信任咗阿 King，先做一個法律文件。有阿 King 嘅加持之後咧，佢就會決定將呢個重任咧都交埋俾你。而家佢都會咗好多次，同埋我聽講都會陸續有嚟喎。係啊，將來譬如佢有好多內地想去日本買佢嗰啲房地產，咁都需要匯款嘅。咁而家都傾緊合作嘅點樣長期合作嘅方向咯。咁我都覺得幾神奇，成件事都多謝。有一個你本身其實自己都識嘅人，跟住竟然係由阿 King 再介紹翻嚟，真係世界真細小。所以其實咧識人之後咧個結果真係好唔同啊！咁呢個時候就係時候訪問下我哋好付出嘅會友阿 King。請你介紹下自己先。好，我係阿 King。咁啊，專業領域頭先講咗，我係做個人同家庭法律事務嘅。咁所以咧，其實喺我身邊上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行業嘅老闆啦。因為可能佢哋都有唔同嘅法律上嘅需要啦。咁我哋會同佢做一啲嘅合約啦，或者可能佢哋同一啲供應商去 deal 嘅時候，都會牽涉到喺我嘅事務入邊嘅。我想問下咧，點解你咁大膽啊？可以將你嘅自己背後嘅大客會介紹俾你會友咧？好啊，嗱，咁咧我就講多少少啦，因為我都認識咗 BNI 都一段時間啦。咁但係 Legend 咧，其實我係今年3月先至加入嘅啫，係啦。咁好多人都問我，哇，點解你咁即係點解咁勇敢去即刻揾佢哋咧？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其實我每個都同佢哋 dance 過嘅，即係業務派訪係啦。咁咧就會做啲乜嘢咧？其實我會去了解佢哋究竟佢哋個專業係啲乜嘢。即係喺呢一個 project，可能我講多少少，可能大家見到呢一啲嘅呢個係大阪灣嘅一個設計啦，佢本身做一啲嘅酒店啦，單棟嘅酒店啦，同埋喺大阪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會牽涉到咧唔同層面嘅一啲嘅事務嘅。咁所以我首先就係了解到大阪灣原來佢有一啲特色嘅設計，佢係需要同日本去溝通，佢係一個同日本好需要聯絡得好緊密嘅一個人，去同佢哋做一個橋梁，去同日本嘅建築師或者同嗰邊嘅司法書士去做溝通。咁所以呢個人呢，二話不說，我就揾咗阿 Seth 啦。冇錯啊，因為其實阿 Seth 咧係做得非常之專啦。我相信咧好多會友咧一開始咧都會覺得，哇，佢係做日本嘅市場喎，日本嘅 referral 會唔會好難俾到佢咧？但係我而家相信咧，佢入咗會1年左右啦，已經可以攞到佢 dream referral 啦。阿 Seth，請你介紹下自己先。係，大家好，咁我係 Seth 啦。咁其實本身就係做啲日本嘅酒店同埋滑雪度假屋嘅設計同埋項目管理嘅。咁所以咧就咁啱，咁今次呢個 project 咧就真係發生喺日本。開正你個飯。係啦，開正我個飯。咁所以都幾特別嘅一個經歷嚟嘅，因為其實喺日本去發展呢類型嘅，即係呢類型嘅開發咧，其實唔單止淨係建築啦，即係由佢買地啊、設計啊，跟住之後項目管理，去到最後甚至去到即係個酒店經營咧，其實都要飽攬晒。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都係做華人生意嘅，咁所以華人嘅要求就即使佢喺日本咧，其實喺即係各方面都有一個咁樣嘅 cultural shock 喺度嘅，咁所以就慢慢要同大家點樣去配合啦，跟住之後亦都好似阿 King 頭先咁樣講，有各樣嘅行政嘅需要啊，同埋其實成件事一站式嘅，咁唔係淨係設計，咁同埋如何去，譬如同當地嘅，譬如嗰啲main contractor 啊，同埋當地嘅建築師去溝通咧，咁個技術含量都比較高。咁我就大概都我諗有1/4至1半時間喺嗰度啦。咁就有幸就 join 咗呢個 part 啦。咁係啊，其實佢呢個 project 都要 fulfill 到好多嘅requirement 啦。首先你又要有 serve 個華人嘅客戶啦，咁你知道佢識日文啊嘛。係啊，佢又識日文，跟住佢又可以長期會station 喺日本啦。咁所以佢又加埋佢有建築師，又會識得幫啲香港人啦喺日本買完地皮之後，由零開始標起呢一個建築物嘅。咁所以就真係要咁符合喺個會度，仲要一次過揾到3個咁 fit 你 requirement 嘅人，真係唔容易啊！係啦，咁所以咧，我都講多2句先。呢一個咧就係喺大陸嘅一個發佈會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嘅
target customer 咧，其實基本上都係以大陸為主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哋需要一啲匯款咧？就係其實因為大陸人佢係需要將呢啲錢咧打去日本，咁所以呢個角色 City 係非常之重要。咁而另一方面就係香港人，我哋就算做推廣都好啦。其實香港我哋呢一方面咧係必須要有一個好專業嘅按揭中介去處理佢哋借錢或者貸款嘅問題。咁所以呢件事咧就完全交晒俾 Alan 啦。係講開呢一個 present 之後咧，我就想問下 Seth 啦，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關於呢一個日本項目你參與嘅部分呢？係我聽到好似下年3月就會有一個完工噶咯，就會封頂啦。係啦，咁其實頭先有一頁 slide 咧，就有個鋼結構，咁都幾得意，其實好快起咧，同埋香港比較少嘅。咁就嗰個係一個酒店啦，7層高嘅。咁啊頂嗰度咧，其實有個 entertainment 嘅 common facilities，即係一個係啦。咁啊有個 KTV 喺上面啦，咁啊下面有酒店房。其實佢都好中心啊，喺梅田，即係大阪梅田啦。咁都我諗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點樣將我哋即係華人嘅文化，我哋個業主可能係香港人，咁如何將我哋譬如即係窗好大，我哋想睇到一個開揚嘅景觀嘅。即係同埋其實日本在地，尤其是凍啲嘅地方咧，可能隻窗好細嘅，或者其實佢哋唔係好注重景觀，反而佢唔需要咁多咁開揚嘅。咁呢兩個文化點樣融合一齊，同埋我哋點樣可以用到，譬如我哋喺內地嘅廠房啊，喺香港嘅即係分銷商啊，一啲 supplier 啊。去譬如做一啲製作家具又好，譬如一啲軟裝家私都好，或者一啲建材啊等等嘅嘢，係點樣可以用到佢哋？一啲建材類嘅嘢啦，或者潔具，慢慢越嚟越多嘅。因為其實我諗日本近排即係都變化得好快，即係外國人都好多，咁其實係一個商機嚟嘅。我自己覺得。係，我記得你哋好似提過呢一個會係一個 resort 嘅形式㗎，係嘛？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佢個 concept 上？我記得琴日你有同我講過，佢有啲特別嘅 element 喺裏面。係啦，咁呢個就係頭先講緊我比較市區嘅酒店啦。咁頭先大阪灣亦都有一個咁樣嘅度假屋嘅形式去呈現，其中有一啲係叫做 wellness 一啲康養嘅設施啦。我諗其實慢慢喺日本有一樣嘢好盛行咧，就係叫做一啲咁嘅 wellness 嘅 tourism， 即係佢嗰個旅遊同點樣配合康養啊，或者有啲人想好 active， 有個佢自己嘅 lifestyle 去退休啊。咁呢啲種種啊，同埋仲有醫美啊各樣嘢，其實係一啲身心靈類嘅嘢喺日本慢慢越嚟越多做，而且唔單止係即係喺中華地區嘅華人市場啦，其實喺西方國家嘅華人市場都比較即係越嚟越盛行咁樣。佢仲有個特別嘅 vending machine 㗎，係嘛？係啦，翻嚟呢個市區酒店咧，就有個，因為佢想好自動化，有啲 smart system 啦，即係家居智能家居嘅類型嘅嘢。同埋我諗人手係短缺嘅，咁所以咧有好多嘢都自動化。例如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嗰啲賣清酒啊白酒，你撳一個掣，跟住之後佢又倒一杯出嚟，又有。譬如賣嗰啲Yutaka 嗰啲浴衣，即係和服啦，咁有個自動販賣機，咁都有。咁越嚟越自動化咧，其實有好多新科技可以喺入邊，即係大家去合作同研究咁樣嘅。我想問而家下年3月要交貨即係會完成嘅呢一個項目咧，佢而家係咩階段呢？嗱，好，即係密鑼緊鼓地咧，咁而家見到呢個鋼結構咧，佢應該個外牆嗰啲組裝嘅組件，嗰啲 precast facade 都即係放咗落去嘅啦。咁而家就慢慢，譬如嗰啲來去水啊，成日都 in place 嘅啦。咁再者就係譬如外牆嗰個finishes 啊，同埋即係嗰個外牆物料啊。外牆就已經開始差唔多做完啦。係啊。咁然後而家就應該要揀翻 interior 嘅嘢咯。係啦，室內入邊。譬如頭先講過嗰啲製作家具，即係入場家私啊，咁跟住之後同埋各樣嗰啲床啊，同埋之前即係上次啱啱講嗰個頂樓嗰啲即係公共嘅空間啊，咁都開始即係研究去落實㗎啦。係，即係家私啊，嗰啲燈啊、窗簾啊，燈啊，係啊，所有嘅建材咧，其實喺呢個時候咧，interior 嘅嘢咧，我哋就阿 Seth 已經開始梳醒緊啦。
好，咁其實同埋如果你做呢啲梳繩嘅時候咧，可能同其他會友又好，或者係供應商買貨都好啦，其實你都需要啲物流噶嘛，係嘛？係啊，即係講開物流，因為咧我哋即係齋講原裝家私嘅，咁就要運過嚟嘅，咁有個咁樣嘅程序嘅，即係例如佢要通關啊，例如佢啲木製嘅嘢要某一個規格咁樣。冇錯，知道係 OK。而家我哋 Legend 咧，其實就未有呢幾個專業嘅會友嘅，所以咧其實我哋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啦，去邀請呢幾個行業相關嘅朋友加入我哋呢個分享咧。好多人一開始咧可能會諗，點解會有唔係工程組嘅會友出嚟分享一個工程嘅項目嘅咧？其實咧 Power Team 咧唔一定局限係一個產業，按揭、法律其實咧都有機會係你嘅合作伙伴嚟嘅。佢哋係我哋工程嘅先鋒，因為大家係會友，所以先建立咗信任。相信大家係一齊可以並肩作戰嘅戰友。我哋好希望喺呢個時候邀請大家將來成為我哋嘅上游、中游同埋下游，係 Legend 形成一個完整又強大嘅供應鏈。多謝大家。Thank you。